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主要內容咧就係嗰個咁嘅AI 畫畫嘅 Flickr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可以喺呢一個網頁度打 animated drawing 啦。之後咧，咁第一個咧就啱噶啦。通常咧，佢呢度咧就其實入到去已經冇噶啦，都冇啦。咁 train 啦，而且好多嘅。咁我求其 upload 張相啦。upload 啲咩相？我求其 upload 一張相。你都可以自己畫嘅，咁我就用佢提供嗰個啦，呢個都幾得意啊！咁佢就會不停喺度 scan，之後咧佢就要你縮細個範圍啦，去睇清楚個 character。下一步，咁如果你真係留咗你 previous 啊，咁咧再嚟過呢度咧有支筆。同埋有個擦膠嘅，咁呢四個圓圈咧就係個鉛筆嘅大小。哎呀，咁你用個筆糊，咁你用個筆咧滾邊啊，咁你同佢講呢啲咧都係你要嘅部分嚟嘅，即係呢個人嘅身體部分啦。咁呢個佢就會有個咩俾你啊？Let us stuck together, you separate 咁樣，因為我哋係用佢俾我哋嗰個啦，咁所以都要 OK。Next， the character joints 佢就會俾呢個關節位你啦，咁咧就係俾你控制一下嘅，佢要點樣喐啊咁樣。咁呢個人咧嚟緊調節翻啦，要對稱嘅咋。好啦，咁樣咧就 next 咯，再撳呢個就會 very soon 噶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啦，就跳嚟跳去啦。咁你咧仲可以將佢轉嘅，譬如話佢行緊路啦，喺度唔知做緊啲咩咁樣，好似跳緊舞，係啦，行緊路咁樣咧 share 啦，之後我哋可以撳之後咧，佢呢個 animation 咧就可以 share 落你個電話度啦，同埋 share 落其他度嘅，咁我就唔 share 咁樣，仲可以放大去睇下天嘅。咁你咧就可以轉動作啦，funny 咁樣，咁就喺度揮揮手。哦，點嘅？咁我哋咧之後咧就係完噶啦，再 start over，之後就可以再 upload 翻個 photo。咁咧如果黐埋晒一嚿咁樣啦，譬如話，如果你揾到啲係黐埋晒一嚿嘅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好啦，翻返
嚟。咁樣咧，就簡單咁樣介紹完呢個點用嘅啦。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。好啦，咁呢個時間差唔多啦，拜拜。